咁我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整嘅橡皮章啦，就好污糟嘅呢隻，係啊，咁因為有啲好多鉛筆跡係未清㗎呢隻啦，咁我陣間係會係啊，有啲就可能唔會印出嚟俾大家睇啦，咁因為我喺本簿仔度已經印咗啦，咁其實本簿去咗邊呢？我正在地氈式搜尋中，真的。首先呢隻啦，就係我畫嘅畫入邊，就印出嚟嘅。咁印出嚟效果就唔係咁好啦，因為呢個位係未吸到墨嘅。係咁就金色啦，咁反轉我就唔知點解。但其實佢印台寫住個 black 咯，係 focus 唔到，咁我放棄。咁就打網杆啦，肯定係唔靚咯，呢個絕對不靚。咁係有啲未印落去嘅，好少啦其實。呢個咧就呢個未印嘅。咁我知我係整錯咗，所以我都唔係太想印。咁啊，仲有一個烏咪嘅。咁我第一次黑㗎啦，所以一定會留翻，就算幾核突都要留，真的係。咁就後面有個羅嗦咪啦，羅嗦咪醬，之後就孖機醬，個嘴係冇咗嘅，注意。之後就係抄你媽啦，我知我一定寫錯字，所以我會借住抄你媽。呢個就係巴位啦，我因為第一次黑男仔啦，亦都係第一次畫啦，真係，唉，冇睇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咩張特別想我黑嘅話，其實都可以同我講聲啦。始終刀工唔係咁好啦，咁我都買咗人生入邊第一支筆刀啦，都成日鬆咯，其實個位。就咁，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我繼續就係咁，拜拜。